不過呢個細房咧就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嗱，擺咗米半床啦，拍埋窗邊擺之後，仲有富裕嘅空間。呢度咧擺多一張寫字台都冇問題啊！喂，走埋啦，揾阿 Ken，價格優惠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 啊。今日我哋喺惠陽嘅呢個天安里商場呢度咧揾到一套靚嘢分享俾大家。咁呢一套單位咧離我哋呢個天安里商場咧相當之近㗎，行路咧只需要307米就可以到達呢一度行街睇戲食飯嘅添。咁咧今個月嘅29號咧，我哋呢一個天安里商場嘅盒馬超市就要開放啦。咁嚟到呢一度 shopping 啊、買餸啊，一站式可以滿足晒我哋嘅購物需求嘅。咁同埋咧，我哋呢一度咧飲早茶咧，亦都有位俾我哋去揀啊，係嘛？咁同埋咧，我哋呢一個位置咧，離我哋呢一個單位咧相當近嘅。咁就位於我哋呢一個天安里對面嘅呢一個屋苑啊。外形咧其實都幾唔錯下，入住率咧相當之高嘅。咁嚟到呢一度 shopping 之餘咧，其實呢一個天安里門口咧就有點對點嘅高速巴士可以到達羅湖汽車總站嘅，飛價咧只需要45蚊就可以到達㗎啦。再行多100米就可以到達羅湖口岸嗰度過關返香港㗎啦。咁另外嚟講咧，我哋呢一度咧其實離近天虹商場亦都係相當近㗎，同埋咧呢一個屋苑嘅窗口就已經可以望到城記中心同埋天虹隔離嘅人民廣場啦。咁嗰度咧行路去天虹商場咧，只需要10零分鐘就有行得到嘅。所以話咧，商業俾到我哋揀嘅選擇性咧係比較多啲嘅，同埋咧交通亦都便利啦，係嘛？咁醫院咧亦都冇問題嘅喎。咁行路到我哋嘅天虹商場10零分鐘，隔離咧仲有一個三和醫院啦。咁所以話咧醫療亦都有保障，亦都係屬於比較方便嗰隻啦。咁咧呢一套單位咧，如果話想到行公園嘅話咧，唔單止可以去到人民廣場啦，咁喺天安里隔離嗰度咧，仲有一條非常靚仔嘅沿河公園。再往前邊行少少咧，就可以到達我哋淡水嘅嗰個長城嗰度。夜晚黑開晒燈嗰陣時咧，會更加之靚㗎。咁另外嚟講咧，呢一條路咧，直插上去咧，就可以去到好怡多同埋印象會嗰度嘅。咁如果話係揸電雞嘅話咧，真係3-5分鐘就可以到達嘅，相當近㗎。所以話住喺呢度咧，衣食住行樣樣都係齊全㗎。咁咧我哋就廢話唔多講，希望大家可以幫阿 Ken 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我哋依家咧就即時帶大家上去睇下呢套單位咧啱唔啱你嘅心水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嚟到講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套單位嘅個 lift 口呢一度啦。咁佢嘅公共地方呢啲咧都係保持得新新淨淨、瓷磚到頂嘅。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套單位咧係位於17樓嘅，一共咧26層樓。我哋呢度咧屬於中高樓層啦。咁出 lift 嘅右手邊呢度咧行過嚟就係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套單位嘅位置啦。咁呢一度咧係有2伙嘅，咁然後咧呢一伙咧啱好喺度裝修差唔多就要裝好㗎啦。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佢亦都係裝咗呢個鐵閘門啦。本身嘅嗰道防火門咧，佢就已經換咗啦。後期咧，如果係想方便啲呢度咧，換個密碼鎖就 OK 嘅啦。咁入到嚟呢一度咧，就唔係嗰種一打開門成個廳可以睇得到嘅嗰一隻啦。咁有啲隱私咁樣嘅，同埋呢一度咧，其實可以訂製一個靚仔啲嘅一個鞋櫃喺呢一度啦。咁呢一個位置咧，入到嚟就係佢嘅一個飯廳位嚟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其實呢一張台咧攞出嚟些少嘅話咧，坐6個人係冇問題嘅。咁入嚟嘅呢一個位咧，就係佢呢一套單位嘅廚房位啊。個廚房咧就唔屬於好大嗰隻啦，但係個空間夠我哋煮餸嘅。咁嗰啲抽油煙機啊、燃氣爐啊、消毒櫃呢一啲咧都有嘅，同埋咧佢亦都係 keep 得幾唔錯下啦，同埋特別係呢啲吊櫃啦，都係新曲曲咁樣嘅。然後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佢呢一邊嘅一個通風窗口咁樣啦。咁熱水器啊、燃氣嗰啲咧都已經係開齊晒，同埋呢一度嘅嗰啲天花吊頂咧都係 keep 得新新淨淨。只不過咧佢係之前有細蚊仔住嘅，所以呢一度嘅牆身咧有一啲細蚊仔就比較曳啲，就滑花咗咁樣啦。咁其實咧我哋如果就算長屋嘅一個牆身啦，咁油過晒咧，其實都係2-3千蚊就可以搞得掂噶啦。佢重點就係唔係嗰啲爛咗啊，需要剝晒啊，重新油一次嗰啲油漆啦，同埋光油啦就 OK 嘅。咁個客廳呢度咧，佢嘅空間咧係非常舒服下咯，我覺得唔會話太大，亦都唔會話細嗰隻啦。咁呢度咧 sofa 係可以擺到4人位嘅嗰一隻啦。然後咧我哋呢一度咧，佢嘅嗰個陽台其實亦都係屬於比較舒服嘅一個空間嘅。嗰度咧擺咗個滾筒洗衣機之後咧，呢度仲有好富裕嘅一個空間啦。同埋佢呢一個陽台咧就有啲特別，
中間咧有條盾喺呢度啦，咁分開咗兩個位嘅。但係咧，我哋呢度望出去正前方就樓座啦，但係喺我哋嘅左手邊咧就可以望到城傑一中心同埋惠陽區政府嘅人民廣場啊。咁個景咧就一般般，但係咧要側住嚟睇咁樣啦。不過個通風效果啊、光線嗰啲咧都幾唔錯下嘅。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就係兩房嘅一個單位嚟嘅。咁我哋入嚟睡眠區呢度睇睇先。兩間房嘅中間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廁所位啦。廁所呢一度咧佢就唔係坐廁啦，係呢一種踎廁嘅。咁如果話改一個嘅話咧，我哋就需要花個2-3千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咁呢一度咧，如果係換咗個坐廁嘅話咧，裝翻個浴簾其實係可以嘅。咁呢一度嘅嗰啲衞生啊、瓷磚嗰啲咧都係新新淨淨嘅，同埋呢度咧帶咗個通風窗喺呢度嘅。咁喺我哋呢一個位咧就係佢嘅一個細房啦。不過呢個細房咧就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嗱，擺咗米半床啦，拍埋窗邊擺之後，仲有富裕嘅空間。呢一度咧擺多一張寫字台都冇問題啊。咁呢一度嘅衣櫃啊嗰啲咧都係新新淨淨嘅，只不過咧就細蚊仔咧貼咗一啲嗰啲貼紙咁樣啦，搣咗佢清下嗰個衞生咧就 OK 㗎啦。同埋咧，我哋呢一套單位，我覺得有個得意嘅位就係呢一個位啦。咁佢係冇飄台嘅嗰一隻啦，同埋呢一度嘅通風窗咧冇光線，但係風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同埋咧外邊咧佢仲有一個空間可以俾我哋擺一啲雜物嗰啲嘢啦。咁如果話呢一幅牆咧打通出去咧，其實亦都 OK 嘅。咁後我哋再睇下佢嘅呢個主人房先。主人房呢度咧，佢嘅窗口亦都係好特別，係兩個嘅，就唔係全開嘅嗰一隻。如果係全開咧，會更加舒服嘅，更加靚仔啦，係嘛？不過咧個光線啊嗰啲咧都係 OK 嘅，同埋呢一度咧斜住嚟望咧，亦即係瞓住覺就可以望到城傑一中心嘅嗰座寫字樓㗎啦。咁呢一度咧擺咗個米八床啦，都係屬於比較大張，你拍埋窗邊擺，仲可以放多個長頭櫃啦。咁呢一個衣櫃咧，亦都係新新淨淨嗰一隻，同埋係直頭可以用翻啦，唔屬於好肉酸嘅嗰一隻咯。咁地磚啊嗰啲咧都係 keep 得新新淨淨嘅。而呢一套單位咧，佢嘅一個日佔面積淨係70.8個方嘅啫，可以做到大兩房啦。空間方面嚟講咧，我覺得係舒服嘅，非常值得我哋睇一睇啦。咁個售價咧係只需要35萬8就可以搞掂㗎啦。如果上會嘅話咧，我哋嘅首期款只需要5萬8啦。咁我哋嘅月供係低至1200幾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咁重點係咩咧？佢呢一度咧，只不過係牆身有明顯嘅使用過嘅痕跡。如果話重新油過成屋咧，只需要2000零蚊、3000蚊嘅一個費用咧，就可以搞掂㗎啦。咁其餘嘅嗰啲嘢嚟講嘅話咧，空間嗰啲同埋光線啊、通風效果咧，其實都係幾唔錯下嘅。咁睇到呢度嘅朋友咧，希望大家可以幫阿 Ken 點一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對於呢套單位咧感興趣嘅，可以掃翻上面嘅頁碼或者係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㗎。咁我哋呢一邊咧想約睇嘅，我哋仲有免費專車車呢個嚟免費睇樓嘅，同埋我哋公司新盤租盤都有做㗎。同我哋買新盤嘅話咧，額外仲有大優惠贈送俾你㗎。咁今次節目咧呢一套單位我哋有呈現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